又翻嚟玩足球比賽，翻嚟玩足球比賽，一定必勝贏，因為有美斯同埋尼馬喺之前嘅呢個以前嘅推前，點解冇得射12碼㗎？攻啊！走啊！快啲啊！搶波！美斯就係17號，尼馬又唔記得咗。呢個就係太唔係咩？傳哇！必勝入，一定入啊！唔入添。批起身，我係評述員啊！哇，好型！咁多角球嘅今次，呢個美斯開角球，拜拜你條尾！下半場用快攻，美斯帶啊，一棍帶晒再傳執射啊，入咗啦！知水門而家交波俾尼馬先。尼馬呢個就係尼馬，着住紫色鞋嗰個呢個。踢 Q 呢個先。美斯傳執，哎呀，爭少少咋？哇，好似越位喎，真係越位！踢個場中，哇！險！哇！搞錯！哇！呢個尼馬要俾尼馬射翻一次。尼馬！今日尼馬好似冇乜狀態咁，越位。我哋又傳啊！哇！做乜事傳喺嗰度㗎？唔係，總之保埋呢一分就唔會俾佢哋贏啦。保住呢一分啦！呢個係我哋人，自己入去射！哇！咁美斯交波，我先快啲入啊！一必定3-1，冇乜可能。頭先如果唔越位，
咦？唔係有啲好人喎，全個場嘅，仲唔射？哎呀，真有。哇！冇俾佢入啊！最後補時2分鐘先嚟啊！要緊啊！哇！轉人唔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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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好彩接住咗啫！哇！冇啊！邊邊啊！邊邊啊！邊邊？呢邊啊 ！Oh my god！真係比賽完結，輸咗都係排名最高嘅。我覺得呢條片仲可以點樣 like？